大家好，我阿 wing， 今集咧阿 wing 翻到嚟澳豐天譽，今日咧翻嚟睇睇有冇咩筍貨筍單位介紹俾大家吓。嗱，咁啊喺我哋嘅上一集啦，就介紹咗我哋博愛七路嘅整體5大樓盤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嚟到現場，我哋嘅澳豐天譽啦，同大家介紹翻阿 wing 之前講嘅我哋嘅細單位同埋我哋嘅最大單位最值得選擇嘅2個戶型，影俾大家睇一睇啦，同埋睇翻個價錢啊嚇。嗱，咁我哋咧而家嘅88平方嚟講啦，有5座喺度在售緊，係現樓單位嚟嘅。咁單價咧10,888蚊嚇，總價96萬任揀嚇。咁再嚟咧就係阿 wing 極力推介嘅大平層173方，11,000幾嘅單價嚇，200萬左右嘅預算就可以買到我哋嘅大平層單位嘅。咁呢2隻戶型咧，對比起其他嘅積數嚟講咧，價錢咧係筍嘅嚇。嗱，其他積數我哋睇翻整體嘅價錢啦，去到11,000同埋有啲係12,000幾嘅嚇。咁所以相對嚟講嘅話，現時今日阿 wing 推介嘅單位，大家可以留意住嘅嚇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咧，即刻去睇一睇。好啦，咁我哋上到嚟示範單位，咁我哋首先睇第一套單位咧，就係88平方嘅3房2廳1衛嘅設計嚇。嗱，咁我哋澳豐天譽咧就係帶埋精裝修啦。咁而家現時5座嘅呢幾套尾貨單位咧，都係辦好手續就可以收樓嘅現樓單位嚟嘅嚇。咁一入門呢個位咧，可以做翻一排嘅鞋櫃啦嚇，跟住直廳嘅設計。嗱，咁大家可以睇翻佢呢個開間，其實開間佢做到一致咧，佢嘅闊度咧都非常之唔錯嘅嚇。咁而且我哋餐廳位呢個位咧，可以放翻4到6人嘅餐台，甚至我哋可以喺呢度做翻一個倒台延伸出嚟嘅一個位置嘅嚇。好，咁我哋咧睇一睇佢呢個露台。咁露台方面咧，我覺得呢個門窗好好，因為佢用咗好大尺寸嘅大玻璃落地門嚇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可以保持我哋間屋嘅通透性啦、採光啦，咁同埋個美觀啦，係可以做到出嚟㗎嚇。咁唯一咧要講缺點嘅話，我就覺得澳豐天譽佢嘅露台嘅闊度嚇，佢唔算好闊嘅。即係比較我哋遠洋新天地又好啦，包括我哋醉豪園啦，咁佢個露台就好闊噶嘛。佢呢度咧就係美中不足嘅地方就喺呢個位置嚇。咁我哋而家現時咧就喺2座嘅位置，咁2座咧其實就售罄嘅，但係大家都可以望一望我哋博愛路嘅全景啊嚇。嗱，咁我哋咧呢幾集都介紹咗博愛路嘅一啲配套啊、樓盤啊咁樣啦。我哋喺高層咧呢度可以望晒。嗱，前面就係我哋嘅東區，我哋嘅石岐呢個遠洋大廈嗰度咧，就係我哋坐呢個深中跨市公交嘅一個位置，其實就係咁近嘅啫嚇。咁呢邊咧就係上翻去高速翻深中通道嘅一個位置，包括我哋坐船咧就係往呢一個方向走啦嚇。好，咁我哋咧5座嚟講，相比較下，我哋而家呢個示範單位咧係要安靜好多嘅，因為我哋而家賣緊嘅樓棟咧就往入啲，就冇咁靠近博愛路啊嚇。相對咧有景啦，望翻內園景同埋個安靜度咧都係會好高嘅嚇，同埋呢度都會裝咗雙層嘅隔音玻璃出嚟嘅嚇。好，咁我哋咧睇一睇佢個廚房位啦。嗱，咁廚房位咧，佢就做咗個 L 型設計，預留咗雪櫃位，可以放翻喺呢一個位置嘅。咁廚櫃呢啲咧就係交樓標準啦。嗱，咁勝在頭先有講到啦，佢個露台唔算大嚇，但係我哋嘅88方嚟講，佢有2個露台，呢個亦都係佢嘅優勝之處，做到通風嘅效果嚇。咁有啲88方啊、89方啊，甚至90方嘅單位咧，可能只有1個露台俾我哋嘅嚇。咁所以佢亦都有呢個優勝嘅亮點出嚟嘅嚇。好，咁我哋咧再睇一睇入邊房間嘅空間嚇。咁我哋咧過嚟睇一睇客房嘅位置嚇。咁呢度咧客房咧可以放得落雙人大
大床嘅嚇。咁雖然佢就做唔到三邊落床啦，咁但係有一個充足嘅空間，我哋呢度可以做到一個大衣櫃、到頂衣櫃。咁同埋呢度咧可以放翻個床頭櫃嘅嚇。咁我哋咧之後可以睇翻要唔要做櫃體嘅訂仔啦。我哋可以做翻一個即係連接嘅嚇，一個連接嘅衣櫃加我哋嘅床頭櫃咁樣嚇。好，咁我哋咧再嚟呢度睇一睇洗手間嘅空間咧就非常之充足噶啦，因為佢個洗手台做到好大啊呢個位。咁我哋嘅馬桶位置啦，包括呢個我哋嘅淋浴空間嚇，咁呢啲好有質感啊！佢個裝修嚇，所以點解咧？我話澳豐天寓佢成個裝修咧好年輕，同埋咧佢都有啲輕奢嘅感覺嘅嚇。好，咁我哋咧再嚟睇一睇呢度就係第二間房。咁呢間房咧，我哋可以做衣帽間又得啦。咁或者咧，我哋可以做翻間備用嘅客房出嚟，或者書房嘅嚇。好。咁我哋咧再睇入邊我哋嘅主人房嚇，咁主人房呢度咧就係做到三邊落床噶啦，咁同埋咧我哋仲可以做翻一個超大嘅到頂衣櫃，夠我哋收納啊嚇。咁我哋咧景觀上都係望內園嘅，南向望園景嚇。咁同埋咧我哋高層嘅話咧，仲可以望到我哋博愛路嘅一啲綠植嘅一個景觀嘅嚇。咁現時咧而家我哋嘅5座單位，咁就剩翻有幾套啊！我哋嘅5樓、11樓、24樓同埋26樓頂樓嘅嚇。咁啊5座嚟講最高就係26層啦。咁如果呢4套單位嚟講咧，我覺得11樓呢套單位係幾靚啊，同埋24樓個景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嚇。咁我哋攞24樓報一報價錢咧，俾大家睇一睇啊嚇。咁總價960322蚊嚇，呢個咧就係一口價單位。咁啊單價嚟講咧就係10888嚇。咁現時嚟講咧，無論我哋嘅5樓、11樓、24樓、26樓，統一價格都係呢一個價。咁大家可以諗翻，咦，我想要高啲揀24樓，如果係中間樓層咧，我哋可以揀11樓，都比較靚嘅嚇。咁先得剩翻4套單位 ，OK。好，咁啊睇翻佢個首付嚟講啦，個首付咧大概喺15萬嘅首付，跟住如果係月供30年咧就係3414蚊，如果係20年咧就係4492蚊嘅嚇。咁如果呢套單位大家有興趣嘅，盡快聯絡我哋睇翻最新嘅銷控情況。好，咁我哋咧再去下一套單位咧，介紹翻阿 Wing 最值得推介嘅第2種戶型，就係我哋嘅173方大平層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第2套單位，咁呢一套咧就係173平方嘅2梯2課嘅設計啊，密度就非常之低啊嚇。好，咁我哋咧入嚟睇一睇呢個大平層嘅豪華感啊嚇。嗱，咁我哋咧呢套單位咧4房，咁咧佢就改咗一個3房嘅設計，加埋我哋嘅家政間嘅贈送嘅嚇。好，咁我哋咧嚟睇一睇景觀先。咁呢一座咧屬於我哋樓王單位啦嚇，望到個景觀咧就好正。咁成個樓盤咧佢係依山而建，由我哋頭先嘅喺2座啦嚟到我哋9座啦，係咁樣慢慢咁樣上嚟嚇。所以我而家咧就喺4樓嘅位置，但係我哋望出去個景觀咧係非常之遠、非常之開揚嘅嚇。嗱，前邊咧就望到我哋嘅泳池啊、別墅啊，包括我哋博愛里呢個樓盤啦，同埋永怡最豪園呢個一個樓盤。咁如果係高層嘅話咧，我哋仲可以望到我哋前邊嘅五桂山山脈嘅一個位置嘅嚇。所以呢套單位無論你係低啲樓層或者係高啲樓層，我哋亦都有景觀嚇。咁有啲朋友咧就唔中意住咁高嘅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揀翻貼近內園，亦都係開揚嘅嚇。好，咁我哋咧嚟睇一睇呢一個位置，要介紹一下呢個大橫廳嘅效果嚇。咁呢一度咧原先佢係一間房嚟嘅，咁佢就剝咗呢個牆咧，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嘅書房嘅位置。其實呢一個空間咧，我哋可以做品酒啦，咁或者係呢度休閒啦、書房啦，亦都係 OK 嘅嚇。咁我哋後邊
可以睇翻，我哋可以做一個酒櫃，放我哋珍藏嘅靚酒嚇，成個豪華感、通透感係出咗嚟嘅。咁呢一度咧，佢就做咗個玄關嘅位置，做咗呢個玄關咧，好似將我哋嘅別墅搬上嚟我哋高層嘅一個感覺嚇。咁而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後邊佢係一個主人房嘅衣帽間嚟嘅，咁佢就係加建咗呢一個位置。咁我覺得幾好嘅，有兩個用途出咗嚟嚇。好，咁我哋咧再睇一睇呢度嘅廚房位嚇。咁廚房呢一個位置嚟講咧，可以放到圓台，包括係我哋6到8人嘅長台。咁整體我哋而家示範單位咧，就係將我哋兩邊嘅窗都做咗封窗設計。嗱，頭先我哋咧喺88平方嗰度有講到佢個露台咧，其實佢唔係好深啦。咁如果我哋係將呢一個露台做通鋪出去做封窗嘅話，利用埋呢一個位置嚟講咧，整體嘅效果係非常之唔錯嘅嚇。咁而且我哋由低到高亦都有景嚇，無論我哋嘅主露台啦，包括我哋呢邊嘅北向露台咧，亦都可以望到我哋花園嘅位置嘅嚇。好，咁我哋咧隔離呢個位睇一睇廚房嘅位置。嗱，廚房佢就做咗一個雙開門雪櫃嘅訂製呢啲櫃體，包括我哋嘅櫥櫃嚇，佢成個空間感咧係好方正啊嚇。咁當然我哋大平層呢隻單位嚟講咧，佢就係無坯交付嘅嚇，因為有翻咁大嘅空間啦，就俾我哋發揮我哋嘅design 啊、用途啊，咁再自己 design 出嚟咁樣嚇。好，咁啊隔離呢個位咧就係頭先阿 Wing 講嘅贈送嘅家政間啦嚇。咁啊呢度我哋可以放翻大眼仔啦，包括我哋可以做翻一個晾衫架啦喺呢個位，因為佢呢度有窗嘅嚇。咁我哋咧呢度開窗可以曬衫嘅時候咧，亦都係有風可以吹到嚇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再睇一睇入邊房間嘅位置。嗱，咁整體咧，而家呢套單位咧單價就11000幾可以買到啦嚇。咁如果我哋嘅低啲樓層咧，大概喺190幾萬，即係200萬有得找嘅。咁如果係再高啲嘅樓層嚟講咧，望得更遠咧，大概都係210萬左右嚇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睇翻喜好啦，中意高層會多啲啊，亦還是我哋中意低啲嘅樓層嚇，唔想住咁高咁樣啦嚇。咁好，咁我哋咧再嚟睇一睇呢套單位嚇。呢度嘅房間咧可以做到3邊落床啦，同埋放到大衣櫃咁樣嘅。整體我哋可以睇翻佢成個空間啦，包括佢個景觀啦嚇。因為9座咧好舒服啊。嗱，因為佢抬高嚟建設嘅話咧，我哋而家4樓嘅位置其實咧就係相當於係6樓嘅位置咁樣啦，所以個視線啊，睇到一啲山景啊、綠植啊，咁都係比較開揚嘅嚇。好，咁我哋咧再去睇一睇後邊嘅房間啦。OK， 嗱，隔離呢個位咧就係客廁嘅位置嚟嘅，佢個企缸位咧好方正啊嚇。好，咁呢度咧，我哋嚟睇一睇呢間房嚇。咁呢間房咧，我哋可以做翻啲榻米嘅訂製啦。咁包括我哋可以做翻個大衣櫃嚇。嗱，咁整體咧，佢嘅戶型嚟講，佢嘅飄窗位好多都係唔可以駁嘅。咁所以我哋咧之後可以睇翻，要唔要做呢個榻米嘅訂製啦？咁亦還是我哋放翻個米半床嚟到嚟呢一個位置咁樣嚇。好，咁我哋咧嚟睇一睇主人房。咁主人房方面咧，佢就有衣帽間嘅嚇。咁呢個衣帽間嚟講咧，就係我哋頭先見到嘅玄關嘅位置。咁原先其實佢成個戶型無坯嘅時候咧，已經係有衣帽間嘅空間出嚟嘅。咁整體咧就冇我哋而家現場見到咁大嚇。咁佢亦都係將我哋後邊玄關嘅位置偷咗啲位置咧，做一個比較大啲嘅一個衣帽間出嚟嚇。咁亦都可以梳妝台啊，加我哋嘅衣櫃啊，一 set 個嘅訂製咁樣嚇。好，咁啊嚟到呢一個位咧，我哋可以睇翻佢嘅企缸位，好大啊！呢個企缸位
哦，佢個門係咁樣嘅，哇，幾好喎！我覺得我第一次咧，即係而家我哋好多呢個鑽石型嘅淋浴間都係向入推或者向出推噶嘛，佢係一個趟門嘅設計嚟嘅嚇，呢個我幾中意啊嚇。好，咁我哋咧再睇一睇入邊我哋放床嘅位置嗱，三邊落床啦，包括呢度可以放翻個大衣櫃啦，呢度亦都有一個飄台位可以拓展翻，我哋可以做翻一個休閒空間加個軟墊。咁我哋咧，哇，一起身喎，望到呢個景啊，超舒服啊，好貼近我哋樂園咯，即係呢個寫意舒適嘅feel 咧已經出咗嚟啊！即係我望住我睇住我企喺度咧睇住，哇！真係好正，好似唔想行開，個視線離唔開落邊嗰個綠植啊。OK， 好嗱，咁啊呢套單位咧就係我哋173方嘅大平層啦。咁啊價錢咧頭先有講到啦，198萬到210萬到嘅嚇，就睇翻樓層。咁無論係我哋嘅低層或者高層，其實都靚嘅呢套單位嚇。咁啊對於呢個價錢嚟講咧，比起我哋市區好多嘅大平層咧，都有性價比嚇，咁所以點解阿 wing 話澳豐天譽我會極力推介係我哋嘅細積同埋大積，因為咧佢細積我哋88平方嘅南向單位咧，佢偶爾會做一啲特價單位，例如我哋今次翻嚟啦10888嘅單價可以買到嚇，咁而且仲係望花園靚景嘅，咁整體個景觀咧係比11座個景觀咧仲要靚嘅嚇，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嚟到現場對比一下唔同座數嘅景啦。咁同埋咧，而家現時呢套大平層11000幾，真係好少樓盤會做到咁有性價比嚇。咁我哋如果追求一個舒適嘅大平層，我哋亦都可以花少少時間嚟裝修咁樣，按翻自己嘅需求嚟裝修翻嘅嚇。好，咁大家睇咗呢條片，如果仲有啲咩疑問嘅，或者想了解有啲咩樓層嘅具體嘅價格嘅，咁亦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詳盡了解嘅嚇。咁今集內容咧就嚟到呢度，繼續關注安娜睇樓團，令你睇樓睇得開心，買樓買得放心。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如果中意安娜嘅影片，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嘅詳細樓盤資料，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啦。